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冬瓜豬。冬瓜豬屋企嘅金魚生咗好多 BB 啊，所以就去荷蘭花卉小鎮嗰度走一轉，睇下有冇啲咩水族嘅用品係可以買返去嘅。再同大家睇下小鎮裏邊嘅鮮花雀鳥同埋打卡嘅景點，最後再去埋深圳灣公園嗰度睇海鷗啊！想知道內容嘅就唔好錯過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多嘅旅遊資訊呢，就記得撳個鐘仔訂閱冬瓜豬嘅頻道啦。今次我哋第一個目的地呢，就係去南山區嘅荷蘭花卉小鎮。我哋就喺深圳灣口岸搭地鐵13號線去到深大站，再喺深大站轉1號線，搭2個站呢，就去到大新站㗎喇。我哋就喺大新站嘅 B 出口出，一路向前咁樣直行。由大新站行去荷蘭花卉小鎮呢，係需要20分鐘左右㗎，或者可以坐網約車，車費大約10蚊左右啦。我哋就沿住地面咁樣直行，係唔需要上天橋㗎。行到去前邊會有一個大嘅十字路口。我哋就過馬路轉向左邊，再直行。離遠會見到一座希爾頓酒店㗎。我哋就沿住酒店嘅方向再直行。酒店嘅隔籬就係荷蘭花卉小鎮嘅正門啦。荷蘭花卉小鎮喺南山區屬於一個主題嘅景點嚟㗎，裏面係以荷蘭風情為主題嘅特色街區，全年係免費開放㗎。裏面係分開咗幾個區域㗎，由正門入第一個區域呢，就係鮮花盆栽區，再行入啲嘅就係水族同埋雀鳥寵物區。所以行呢一度就好似行緊花墟、金魚街同埋雀仔街咁啊！荷蘭花卉小鎮嘅地方好大啊，兩邊都有好齊整嘅店鋪，中間就係一個好寬敞嘅大街啊，仲有好多打卡嘅靚景啊！呢一度係提供鮮花盆栽批發同埋零售㗎，有好多品種係會根據季節性推出嘅，價錢比出面平啲㗎。不過要留意返，有一啲品種係唔可以帶返香港㗎。呢一啲小盆栽10蚊有5盆喎。呢邊嘅鮮花都係10蚊紮咋。我哋再睇下其他先。而家我哋行去水族區同埋雀鳥區嗰邊睇下。呢一邊集中咗好多間嘅水族店啊，裏邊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觀賞魚睇㗎。呢一度嘅水族用品呢都好齊全啊。仲有好多魚缸出售添啊！有冇朋友同我屋企嘅魚缸同款呢？我都係第一次用流沙嘅魚缸咋，唔知有啲咩係要留意嘅呢？呢一度仲會有倉鼠啦、兔仔、烏龜同埋雀鳥等等嘅。
小鎮裏邊唔單止有好靚嘅景觀，仲有一個鬱金香廣場，旁邊仲有一個荷蘭風格嘅建築物添啊！我哋就沿住鬱金香廣場嘅旁邊行入去，就會見到一個好大片嘅草地，荷蘭風車就喺裏邊啦。可惜今日未有鬱金香嘅花田襯托啦。旁邊仲會有一個好靚嘅湖景，加上周圍都係花卉嘅打卡景點，真係一個打卡休閒嘅好去處啊！小鎮仲會有一啲茶館、網紅咖啡店同埋美食店，行到攰攰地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！我哋行完小鎮就過去睇海鷗啦。我哋搭地鐵9號線去到深圳灣公園站，之後就喺 D2嘅出口出就到㗎啦。每年大約10月開始至到3月左右啦，海鷗大軍就會出現㗎啦。睇海鷗最好嘅時段就係喺黃昏嘅時候睇啦。因為呢個時段呢，光線就比較柔和啲嘅，啲海鷗呢就會比較雀躍㗎。哇，真係超多海鷗啊！現場嘅叫聲好震撼啊！呢一邊仲偶遇機械人添喎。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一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呢一條影片嘅，就記得撳個鐘仔訂閱我嘅頻道，下次有新片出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同埋記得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俾朋友仔啦。拜拜。